嗱，你仲有冇留意到一位唱歌好好聽嘅靚女，經常係為大家高歌同埋主持嘅？哦，我知啦，係去咗加拿大讀書，啱翻嚟香港度假嘅陳美玲咧。冇錯。喂，阿 Pat 啊，你係未來嘅學士啊，你翻咗嚟差唔多都有成幾個禮拜咯喂，Kitty，唔好咁樣叫我啦，我而家只不過讀咗半年啫嘛。翻嚟咧都有3個禮拜啦。喎。又好，咁我叫翻你做阿 Pat 先啦。咁你喺加拿大嗰邊係讀乜嘢啊？讀工商管理，咁你咪真係想做商界女強人？做女強人就唔知做唔做得到啦。不過我咧就對工商管理咧好有興趣就真。咁喺呢半年內咧都學到好多嘢。咁9月尾就會翻過去啦。哇，聽你咁講法，你梗係好中意加拿大嗰邊嘅生活啦。可以咁講啦。如果比較起上嚟咧，我覺得加拿大嘅環境咧就自由啲、輕鬆啲同埋靜啲咁。咁佢地方係比較大啦，咁優美嘅環境梗係比較多啦。如果去騎馬、釣魚啊、滑雪啊、游水啊、露營啊，咁都好易可以揾到啲好嘅環境啊。但係如果你話比香港咧，就真係唔容易啦。讀書嗰方面咧，生活就比較規律化啲啦。咁除咗返學嘅時間咧，就會有好多自己嘅私人時間，咁可以靜一靜諗下嘢，可以諗啲香港冇時間諗嘅問題添。咁你咁中意加拿大嗰邊嘅生活啦，會唔會諗住讀完書之後繼續留喺加拿大嗰邊啊？相信我唔會啦。其實我之所以咁中意嗰邊嘅生活咧，就係因為我臨走之前喺香港工作真係太忙啦。咁突然間有一段哇咁平靜嘅校園生活喎，真係過得特別開心嘅。但係上翻去喺香港咧，有媽咪啦，有我朋友啦，仲有啲喜歡聽我唱歌嘅朋友添。咁諗諗下都係比較起嚟香港好啲。嗱，咁你而家就讀緊商科啊？如果第日出嚟做生意嘅時候，咪變咗冇機會再唱歌咯？絕對唔會喎，因為我咧就最中意唱歌噶啦。咁第時無論我做邊一行都好啦，我都會唱歌嘅。咁喺加拿大嘅時候咧，我最中意同埋啲志同道合嘅朋友啦，一齊彈下吉他啊、唱歌啊、傾偈咁啦。我諗翻起一樣嘢，中國人有句説話咧，好啱嘅，在家千日好，出外半朝難。我自己初一個人去到加拿大咧，孤零零咁，又要自己照顧自己喎，真係好唔習慣嘅。咁拉尾都好彩，我媽咪又過嚟探我啦，咁先發現咗自己獨立咗好多啫。我諗呢啲係意想不到嘅收穫嚟嘅。不過我都發覺你今次去咗加拿大讀書咧，真係好開心同埋好成功啊！但係今次翻嚟度假就一直到9月尾先走啊！如果有機會咧，就記住要同我哋唱多啲歌啊！一定會。